大家好，歡迎嚟到念智爐呢個頻道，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 Wilford。咁咧，本來咧星期六日咧，咁因為我要上堂教班咧，我就唔會錄影同埋錄音噶啦。咁啊，但係咧頭先啱啱食飯嘅時間嘅話咧，咁啊喺度 flip 嗰啲 YouTube 啦，咁啊睇下啦咁樣。咁啊見到咧阿翁靜晶女士咧嗰個佛門警訊2.0咧，咁就出咗一個新嘅節目啦咁樣。咁咧佢又講述咧玄學家嘅問題啊。咁啊當中嘅內容咧我覺得幾有趣喎，呢樣嘢係咁啊，咁啊好好啦咁樣。咁因為我正係愁緊咧有啲乜嘢題材可以講下咁樣。咁啊見到翁女士講我哋嘅玄學家，咁我話好喎，佢嘅內容咧可以令到我咧講2-3集，我又唔憂冇題目呢樣嘢係。OK， 咁啊佢究竟佢講啲咩咧？咁啊其實大家都可以去聽下嘅。咁啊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我認同晒佢嘅觀點先。不過咧我覺得咧佢嘅觀點入邊咧有啲討論嘅空間嚇，咁呢個係最重要啦咁樣。咁啊分開嚟講啦。咁今日咧就淨係講第一個問題啦。咁喺翁女士嘅佛門警訊2.0入邊咧，佢開宗明義咧就講玄學家人其中一個問題啦，我覺得就咁當然啦，佢未必一竹篙打晒一船人嘅，咁但係咧佢用咗阿陳振聰眾生機呢個角度，同埋嗰個法官嘅判詞嚟作為一個開端，嚟指出咗一樣嘢，就係玄學咧係人嘅，呢個係一個問題。咁我作為玄學嘅一個研究者啦，咁我真係一個研究嘅人嚟嘅喎，我研究咗紫微斗數40年啦，咁我亦都喺呢個行業入邊，雖然唔係好長啦咁但係問題咧，我對玄學咧就有好深興趣嘅研究，咁我覺得其中有啲地方咧可以做下討論嘅。第一樣嘢係咁首先咧，咁翁女士就 call 咗咧阿陳振聰咧嗰個案情啦，嗰個法官嗰個結案陳詞，即係嗰個宣判書應該咁講係啦，嗰個宣判書。咁個法官咧就話，由於咧玄學咧冇認證，其中一個問題好難去監管啊，咁所以變咗嚟講嘅話咧，好多咧容易咧出現咗人呢個現象嚇，咁所以咧阿翁靜晶女士就話玄學咧係好大個問題嗱，咁呢個係第一樣嘢我想討論下嘅地方啦嚇。咁首先啦，我個判決書係冇睇到啦，因為可能真係好長。咁佢話佢有將個判決書擺咗落去嗰條 link 入邊，咁我好老實講，我冇睇過。咁喺冇睇過嘅情況之下，我錄呢個音嘅。咁如果有講錯嘅地方嘅話咧，咁希望大家多多指正同包涵啦。我覺得我會咁睇啦。OK，嗱，首先咧第一樣嘢咧就係翁女士嘅嗰個 YouTube 嗰度咧，佢就話。法官因為當時審陳振聰咧嘅眾生機咧，就請咗好多咧關於呢方面嘅專家。咁我首先第一個問題，我唔知呢個所謂嘅專家係指啲乜嘢啦。呢個係咁我想指出嘅第一個問題嘅就係眾生機同玄學咧係冇乜關係。首先第一樣嘢就係玄學就係玄學術數嗱，我會將玄學收窄一啲啦，我係一個術數嘅研究者我唔係一個玄學嘅研究者，即係好簡單啫，我唔識寫符係嘛？咁如果你話玄學係包含咗道教嘅話咧，咁可能你係講緊一個譬如話六壬可能有神打寫符呢啲咁樣嘅現象，咁但係我唔係啦我只係一個紫微斗數易學風水嘅研究嘅人啦咁樣，咁所以變咗嚟講嘅話咧，我會將個範圍縮細咗。第一個問題就係術數就係術數玄學就可能係玄學，兩樣嘢嚟㗎嗱。首先第一樣嘢係我研究咗，我想強調一點，個法官所請嘅專家咧，嗰啲所謂嘅玄學家又或者眾生機嘅，因為眾生機係道教嘅產物嚟嘅，呢樣嘢係咁佢同術數咧唔係一定有牽涉到有 100% 嘅關係呢個我想強調一點先。咁當然啦，識術數嘅人咧可能識眾生機，咁但係你唔能夠話喂眾生機請翻嚟嗰班專家，咁睇落去都係假嘅喎，咁所以術數都係假。咁呢個係我覺得就好似呢個推論咧就唔夠嚴謹呢個第一樣嘢。Okay。另外咧，我就想講一個問題咧，就係話咧嗰個監管嘅問題。咁嗰個法官咧個判決書就話，由於咧術數咧少咗一個所謂嘅
society 啦咁樣，咁變咗嚟講嘅話咧就冇得監管啦，咁啊唔似好似咧譬如話政府上邊啊，譬如話醫學啊、會計啊、法律啊，咁佢哋有個專業嘅監察嘅機構，咁變咗嚟講嘅話咧就可以監管咧嗰班嘅從業人員咧，佢哋講嘅嘢咧係唔係正確，從而作出咗一個監管嘅功效，提防去人。咁呢點我都同意，我絕對同意。不過咁正如我之前嗰幾個視頻我都講過一樣嘢嘅，就係話唔係話冇監管，不過難啲，因為點解咧？第一個問題咧就係在於術數咧真係口講口賠啊！嗱，佢同中醫咧就唔同嘅喎，即係嗱咁咩意思咧？咁樣嗱，譬如舉一個例子，中醫以前都冇監管嘅喎，即係喺我後生嗰個年代嘅話，中醫都冇乜監管嘅喎，即係有中醫師公會啦，咁但係佢都冇監管嘅功能啦咁樣。咁但係而家就唔係啦，嗱可以政府可以話有監管啦，你冇牌咧行醫嘅話咧就拉得嘅，呢樣嘢係。咁其中一個問題咧就係咁究竟政府可唔可以整一樣嘢就係話，喂，你冇牌嘅話咧，你幫人哋算命咧就拉得嘅，咁呢樣嘢嗱咁我覺得就可以值得考慮。不過咧，自古以來嘅話咧，我哋中國嘅術數咧都唔係一個基於一個監管嘅狀態，因為點解嘅話咧，術數係一個口講口賠啊嘛，即係話俾你知你靈同唔靈啊嘛，係嘛？呢個係一個最重要嘅地方，係嘛？即係你監管係冇用㗎。你監管100個術數師傅，嗰100個術數師傅都唔靈嘅，但係整一個咧喺某一地龍虎山出現嘅術數師傅，哇佢好靈喎，佢冇牌嘅喎呢樣嘢，咁但係人都會走去俾錢嗰個術數師傅去批喎，咁即係呢個監管嘅功能咧，我覺得咧就係冇乜太大作用，反而咧我覺得一個最重要嘅功能咧就係提高嗰個知識度。嗱，呢個係我覺得係好重要嚇，咩意思咧咁樣？咁譬如話喺我後生嗰陣時候嘅話咧當時嘅廟街咧都會有賣假藥噶嘛，咩譬如話我嗰陣時行廟街嗰陣時我都會見到嘅喎，行過廟街嗰陣時佢話俾你知呢一隻咁嘅少林聖藥又或者乜乜聖藥係好重要嘅喎，哇食咗嘅話咧男士就會點樣房事會好勁啊咁樣。咁但係你諗下，今時今日就算冇監管，你行過廟街有人賣隻咁嘅藥嘅話啦，我諗嗰個買嘅人咧都少好多啦，我覺得就，因為點解啊？我哋對知識嘅提高啊嘛，呢個係最重要嘅一樣嘢。咁所以咧，與其作為監管嘅話咧，我覺得咧作為知識嘅提高咧係好重要。即係作為玄學嘅從業員咧，其中一個問題就係對玄學嘅教育咧，我覺得係好緊要。每一個學問咧，其實就係通過教育提高咗個學問嘅質素，而再通過咧唔同學咗嘅人咧，佢哋自己去諗乜嘢係真，乜嘢係假，咁變咗嚟講嘅話咧，就會好好多。即係等於以前咧，我諗30-40年啦。你話俾人知一樣嘢就係密宗嘅雙修，又或者道教嘅房中術咁樣，人哋係覺得好神秘。咁但係而家你拎出嚟講，喂，你好似呢排咁樣講啲10零年咁樣講多好幾次性交轉運咁樣，咁當你人類嘅意識提高咗嗰陣時候嘅話咧，你要想人咧就唔係唔得，都得嘅。咁但係問題咧就難啲咁解嘅啫。即係正如一樣嘢，無論你點樣做都好嘅話咧，電話人嘅話咧，基本上都仲係存在。不過咁。當所有嘅意識提高咗一刻嘅話咧，你用電話去人嘅話咧，你嘅代價或者你嘅難度咧就高咗好多。咁所以咧，我想講咧就係借助今次呢條片咧，就講一個問題嘅存在住，就係話玄學呢一樣嘢嘅話咧，其實咧我哋係可以通過咧去學習。大家如果對有興趣，譬如話你又真係好想俾錢揾玄學師傅算命，又或者你覺得屋企風水有問題嘅話咧，我覺得你多多少少咧都走去學下啲玄學嘅知識。與其俾人幾十萬，譬如好似七師傅，其中有個例子，佢就話咩同細佬病咗翻嚟嘅話就呃咗100幾萬咁樣，你都俾咗100幾萬出去啦咁樣，咁點解你唔可以
俾少少錢去學下玄學嘅知識咧呢樣嘢。咁當然學玄學係好艱難嘅，不如俾錢人哋化煞就容易啲啦咁樣。咁所以站在我呢個立場嚟講嘅話咧，我會覺得一樣嘢嘅就係話，每一位老師都提供一啲玄學嘅知識。當大家學下嗰陣時候嘅話咧，你人咧，你俾人咧嘅機會率咧，我覺得就會細好多咯，係咪啊？好嗱，咁今次咧就暫時到此為止先。其實翁女士咧，佢嗰個今集咧都有好多嘢講嘅，或者下次咧我再分享多一啲翁女士呢個講法我自己嘅意見，好嗎？下次見，拜拜。